其實最驚係漏咗水，你唔係即刻發覺得到，10幾蚊嘅嘢啫，可以即係避免呢啲事情發生，而且操作非常之簡單。Hello， 歡迎大家翻到嚟我哋嘅 channel Buy Sell YVR， 我係你大溫哥華地產經紀 Billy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Edward。Edward 啊，唔知道你平時帶買家去睇 apartment 嘅時候，佢哋會唔會問你，呢個單位之前有冇漏過水嘅咧？好驚㗎呢樣嘢，係咪啊？我哋之前上一期就講過話外牆漏水啦，或者今期我哋講下單位入邊漏水嘅問題啊。其實單位入邊好多地方都可以漏水喎，譬如洗衣機啦、洗碗機啦、星盤啦，甚至乎馬桶啦。其實你又有冇諗過，其實乾衣機都會漏水嘅喎？嚇，係啊，所以嗱，乾衣機我哋就留翻下一條片先再講。咁其實漏水咧，如果你即刻可以制止到咧，都唔係好大問題嘅啫。其實最驚係漏咗水，你唔係即刻發覺得到，漏咗落去其他嘅單位，咁就大問題啦。你諗下，你一個單位漏咗落去4、5個單位度，嗰個維修費用會好貴。咁隨時 Strata 要 claim 佢哋個 Strata deductible， 大家可能都知道啦。而家 Strata deductible 好多都唔止10萬幾跳㗎啦。咁唔單止係金錢上邊嘅損失，你有冇諗過到時可能你仲要同驗疏公司啦，或者 Strata 啦拗究竟邊個負呢個責任？咁到時可能真係會打官司㗎喎。咁到時又有精神嘅壓力啦。咁甚至乎呢一個維修唔關你事嘅，唔需要你俾錢都好啦。如果你係呢間屋係自住嘅，到時佢要你連人帶家私搬走幾個月，其實好唔方便嘅喎。另外一個例子就係你有個租客喺入邊住緊，佢要你個租客搬走去還原呢個單位，你連租金都冇埋喎。係啊，好似我最近有個 case 啊，個客同我講：喂 Edward， 我屋企漏水喎。結果我嗰日一睇，發現原來個洗衣機漏水喎。你都知啦，洗衣機通常喺個角落頭嗰度漏水嘅時候，你未必可能第一時間知道啊。咁我個客佢中意夜晚洗衫喎，夜晚你瞓咗，就算如果真係漏水，你都未必第一時間可以 stop 到佢啊嘛。好似我咁，唔單止佢屋企地板濕晒，樓下嘅天花板都全部濕晒，結果賠成10幾萬嘅 deductible。咁我哋團隊咧就知道有一個10幾蚊嘅嘢啫，可以即係避免呢啲事情發生。而且操作非常之簡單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咧，就係呢一個 water leak detector， 一個漏水探測器。咁好簡單嘅啫，其實你將佢擺喺你驚會漏水嘅地方，譬如咁講啦，我哋將佢擺喺呢張台度，你當呢個係個星盤嘅下邊。如果你個星盤有其中一條水管漏水嘅時候，嗰啲水咧掂到呢個 detector 後邊呢個金屬帶咧，佢就會發出一啲好大嘅聲音，咁你就算瞓着咗咧，其實都會嘈得醒你嘅。咁你就即刻可以出去咧，去閂咗個總水掣，唔會令到啲水流到落去下邊嘅單位啦。咁呢一個 detector 咧有一個好處就係好多地方都有得買，亦都係比較平、有效同埋簡單。咁當然佢亦都有一個缺點咧，就係如果你住嗰間屋比較大。譬如你住喺一間3層嘅 house 入邊，你將呢個 detector 擺喺 basement， 而你喺3樓瞓緊覺嘅時候，可能就算佢響，你亦都未必聽得到。咁其實有一個 upgrade version 升級版嘅，就係而家啲智能嘅漏水探測器，或者我哋等 Edward 同大家介紹一下。普通版真係平靚正，但係依家個個都有 smartphone 啦，所以個 manufacturer 佢哋都整咗個 upgrade version。當中我覺得有2樣嘢真係非常之有用。第一樣就係話咧，24小時幫你隨時 monitor 住你屋企有冇漏水。想像下，如果你去咗返工或者去咗旅行嘅時候，你屋企漏水響alarm你都未必知啦。但係如果有個 app， 起碼你知道，我屋企可能漏緊水喎 ，call 你個屋企人 ，call 你個 friend 幫你睇睇究竟有冇漏水啊。第二樣就係話，如果你有個出租單位，就算個租客買咗一個 water detector， 佢響alarm嘅時候，可能佢冇去撳啊，或者冇為意，咁你都驚啊嘛。但係如果你有個 app 可以睇到，哇，個alarm響咗成半粒鐘都冇人撳嘅喎，咁你即刻 call 你個租客去睇睇究竟係冇漏水啦。講咗咁耐，希望呢條片都可以幫到你啊，因為幾十蚊嘅嘢分分鐘慳翻幾十萬㗎。如果你過去遇過咩驚險漏水嘅經歷，都歡迎你喺下邊 comment 俾我哋知道下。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 啦，我哋下一條片見，拜拜。